咁我就會介紹點樣提升免疫力啦。提升免疫力之餘，點樣去走出我哋而家社會上面一個即係恐懼感又好，情緒上嘅一個困擾又好，點樣可以用草本去幫助大家啦。開始啦！咁我首先想講第一樣嘢咧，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健康。而家市面上咧有好多啦，譬如我哋用口罩啦，我哋有限聚令啦，又嚟緊有檢測啦。咁有咁多呢啲嘢出現咧，其實我哋可以做啲咩自保？我自己作為一個草本治療師同埋營養師，我覺得自保最簡單嘅咧，就係話你點樣做到一個好嘅免疫系統啦。嗱，喺提升免疫力方面咧，其實我哋要明白咧，人嘅身體同埋我哋嘅情緒或者我哋嘅精神健康係二為一體嘅。你唔會處於一個狀態係你非常好嘅免疫力，而你嘅情緒係非常低落嘅。同樣就係話，你嘅情緒非常之高漲或者非常之開心平和嘅時候咧，你會覺得自己身體係最差，唔會發生呢件事嘅。個身體會識得自己去調控，去揾一個比較好嘅位置俾你處於嗰度㗎。咁所以我哋話，你嘅 body 永遠都係提供營養俾你個腦嘅，你去消化，然之後去俾營養俾個腦啦。到個腦又會控制翻你個身體點樣去處理，無論係外在內在入嚟嘅食物或者壓力嘅。咁我淨係想簡單咁介紹翻之前不斷咁同大家強調一啲免疫力嘅食物有咩咧？蘋果醋 mother 嘅蒜頭汁。咁我第三樣就係個原生蜜糖啦。咁呢三樣嘢我都一直強調，呢三樣嘢加埋其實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免疫力食物嚟嘅。咁你可以等份咁樣加埋佢一齊啦。我今次想提大家咧，就係話有好多唔同嘅朋友仔咧，佢哋食用嘅時候就話我知道蘋果醋好，咁我又覺得我唔需要加蜜糖，我想少啲糖喎。佢可能就咁食嘅。亦都要我有客人係咁樣就咁食咗喎。咁我點解今次咧，你見到留意下低擺咗一啲佢哋嘅屬性喺度？屬性係即係我哋中國人講嗰啲寒涼溫熱啊，或者佢嘅味道啊，佢係乾啊定係濕啊嗰啲咁樣。咁所以你見到蘋果醋咧係一個 cold and dry，OK？跟住嗰個蜜糖咧係一個 warm and moist， 寒熱，大家都知道合埋就係一個平衡。乾嘅同濕嘅合埋又係一個平衡，咁然之後佢哋三隻嘢個味道又係唔同嘅，一個帶酸，一個太辣，一個帶甜。咁其實呢三隻嘢夾埋嘅時候咧，佢就起到一個好好嘅平衡作用啊，令到你唔會過酸或者過乾過寒涼。咁所以有一次我個客人就話佢唔需要落蜜糖喎，佢就純粹去飲蘋果醋。飲完咧，佢飲完一輪咧。佢真係嚟做爐底嘅時候咧，我真係同佢講：我真係感覺到你好酸啊！同埋佢身體亦都出咗好多皮膚嘅問題。咁嗰次我就用爐底可以處理咗佢啦。咁但我只係想帶翻出就係話，好多呢啲咁嘅物質咧，如果佢哋合埋一齊，佢哋係更有力。除咗互補之外，佢發揮佢嘅抗免疫力係發揮得更好嘅。咁嗱，呢個就係一個每一日你可以將佢溝埋之後，可以飲用1到2茶匙開溫水咁去飲用，咁就可以幫助你提升個免疫力㗎啦。好啦，講完食物，我哋就直接講草本。有啲我之前係介紹過嘅，咁但係因為今日都有唔少嘅新朋友，我都會講翻。咁譬如呢一隻第一隻 Astragalus。係北芪，所有人都認識嘅，或者聽過北芪或者有叫黃芪啦。咁呢啲係你可以喺坊間嘅藥材鋪買得到嘅。當然我鼓勵你哋去買一啲係冇落到硫磺嘅北芪，咁會好少少嘅。第二樣咧就係薑啦。咁薑又係可以驅寒，呢個好多人都知道噶啦。
咁而家其實大家 work from home 或者係 stay at home，小朋友冇返學嘅時候咧，夏天我相信你個冷氣都一定係開得幾多下㗎啦。所以其實香港你話夏天有幾多人係真係好熱性嘅咧？其實我話俾你知係冇。喺我經驗裡面見到好多客人，其實佢可能會覺得話好容易生飛滋啊，好容易燥熱啊，但係其實佢本身只不過話係佢唔夠料。唔夠料係咩意思咧？我成日用個比喻咧，就係話攞個煲擺個風爐上面。但係如果你有水嘅去煲，咁啊 OK 啦，去煲滾啲水啦。如果冇水嘅時候，你擺個風爐上面，嗰個嘢會爆喎，隨時。呢個就係意思話裡面冇料啦，即係冇水。你加少少熱，佢就已經冚冚聲咯。所以我哋好多時着重嘅其實係加翻啲水，加翻啲料落去，加翻啲營養俾人咯。咁所以點解薑好多時都有用，就係呢個道理啦。好啦，另外一隻就係薑黃。薑黃本身咧就係一個好抗炎，同埋佢對免疫力都有提升嘅作用㗎。咁所以呢三隻嘢咧都係一啲你日常可以加入食物嘅時候煮啦。譬如北芪可以煲湯、煲粥、煮甜品，全部都得。咁薑就可以沖茶加糖，或者甚至乎係粥肉又可以用佢嘅。好啦，薑黃我曾經提過點樣用係最好咧？當然印度人就擺落咖喱啦。咁如果有啲朋友有冇人記得我話薑黃嘅吸收係點樣係最高嘅咧？印度咖喱裏面咧，薑黃啦，佢有好多孜然粉啦，有一啲茴香啦，嗰啲都係幫助嘅。咁但係好啦，咖喱有一個必定唔可以冇嘅材料係咩？椰奶。咁所以薑黃咧最好嘅吸收咧，就係需要一啲脂肪有啊，去幫助去吸收，或者係個胡椒嘅。已經提過話，我今次都會加翻一啲草藥上面嘅屬性俾大家去認識多少少嘅。咁我呢個 forum 上面講嘅三隻咧，北芪啦、薑啦同埋薑黃咧，其實佢哋都係屬於一個溫熱性嘅食物嚟㗎。咁所以特別適合夏天。當然你唔好夜晚啊去整個薑茶啦，係咪？咁嗱，你要認識一個生薑嘅時候咧，佢就會冇乾薑咁熱嘅，係啦。咁但係基本上都係一啲熱性嘅。咁但係北芪咧就係滋潤嘅，薑黃就係乾嘅。咁你又諗下，咦呢啲都可以配咯，得唔得？好啦，除咗整體上嘅免疫系統咧，我想講一講，如果係呼吸道嘅時候係點咧？因為而家我哋面對嘅好多時就係一個呼吸道嘅問題啊嘛，就係藥蜀葵 （marshmallow root）。好耐之前提過，就係所認識嘅棉花糖。如果你有咧留意佢嘅英文咧，佢嘅英文就叫 marshmallow 嘅。點解咧？今日已經唔係咁噶啦，不過幾百年前咧。棉花糖確實係用呢一隻草藥 marshmallow root 製造出嚟嘅，因為佢本身咧佢沖咗水或者開咗水之後咧係好黏嘅，咁所以你棉花糖個黏度咧其實就來自 marshmallow roots 嘅，咁所以佢個名係好有意思嘅。咁但係今日由於發明咗依個 gelatin 之後咧，又平又正，已經冇人再用呢啲傳統嘅草藥去做呢個 marshmallow 噶啦。咁所以嗱，記住棉花糖咪黏嘅。咁如果你有陣時話喉嚨好乾嘅時候咧，甚至乎個腸胃覺得好似火燒啊，或者有啲人有胃炎啊，其實 marshmallow 都幫到手嘅。佢可以修補嗰啲細胞，令到佢滋潤翻。好啦，第二隻就係 thyme 百里香。咁好多人都可能聽過用百里香去治咳噶啦。咁呢個特別係有痰嘅咳就最有用嘅。咁除咗另外嚟沖茶之外，你仲可以點用咧？譬如你用一啲精油擺佢落熱水，佢會揮發一啲
百里香油出嚟嘅，咁你就喺度吸，你可以擘大個吸嘅，唔係叫你飲啊，千祈唔好飲啊，純粹擘大個口喺度吸，咁令到嗰啲物質、嗰啲油分咧可以舒緩你個喉嚨噶，係啦。但係飲茶我就會成日做，都可以幫到手咯。好啦，第三隻 Elderflower 接骨木花。如果講接骨木，應該都好多人聽過啦。接骨木係可以抗病毒嘅，咁所以我哋好多時都會用嚟喺初期感冒啊發燒嘅時候都會用呢一隻草藥噶咯。曾經有一啲唔係咁科學嘅講法，就係話呢一樣嘢容易引發叫做 cytokine storm， 即係話你嘅免疫力不斷咁喺度對抗到咧，唔係淨係對抗病毒，對抗埋自己。咁但係其實所有嘅醫學都已經否定咗呢一件事噶啦。好啦，第四隻紫錐花，呢隻就係以前都好多人聽過一啲補充品裡面去提升免疫力㗎，係嘛？我提出呢幾隻咧，其實佢哋係做緊唔同嘅嘢嘅。咁譬如紫錐花，佢係做咩嘅咧？佢係刺激你嘅免疫力嘅，即係話好似我哋有病菌入侵嘅時候啦。咁你身體要揾嘢去捉實佢，然之後將佢拎走嘅，我哋叫吞噬嘅活動 phagocytosis。咁而紫錐花咧就係我嚟刺激呢個捉住嗰個動作嘅，即係話你多啲 Pac-Man。如果有翻咁上一年資嘅人就知 Pac-Man 係咩啦。咁你多啲人去捉嘢，咁咪勁啲咯。你唔需要擠埋一齊用嘅。譬如我講咩咧？Marshmallow 同埋呢個百里香，你唔會有乾咳濕咳同時存在噶嘛？乾就乾，濕就濕。反而嗰啲嘢應該點樣加埋佢咧？就話譬如我係乾咳嘅，我又想提升免疫力，咁你咪可以將 Marshmallow 加北芪加紫錐花，譬如啫，咁樣去調和嗰個我頭先講個寒熱。但係佢做乜嘢咧？你始終要知道嗰個人發生緊啲咩事。跟住呢一版咧，我又再講一啲啦。Yarrow 歐氏草，咁佢其實同埋洋甘菊咧，呢兩隻嘢咧，我哋好多時會用嚟做咩咧？退燒係啦。咁喺草本界，我哋講嘅退燒係咩咧？就唔係純粹將佢個人體溫度降低嘅喎，因為我哋認為發燒去到某一個地步咧，係一個人體必須嘅免疫力。去打仗嘅時候，你打仗嘅時候一定係輕輕冚冚，打仗冇可能係仲係懶懶閒啊，開住個冷氣啊，唔會咁樣打仗飯噶嘛。OK，咁你一定係輕輕冚冚嘅。咁呢個係點樣幫助嗰個過程快啲完成，而唔係避免嗰個過程嘅發生？要做嘅去做，做得好啲，做得快啲，冇咁辛苦。好啦，咁另外仲有咩咧？薄荷，用洋甘菊加薄荷，又係另一個可以幫助感冒嘅。薄荷好多時都聽過舒緩喉嚨啊，佢有啲涼性啊。其實佢唔單止對個喉嚨，對個腸胃都係舒緩嘅喎。咁所以呢三隻咧，又係一啲唔同嘅做法啦。咁我亦都擺咗佢哋嘅寒熱屬性喺度啊。咁洋甘菊係一個比較好百搭嘅一個草藥嚟㗎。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如果其中你要揾10隻草藥，你必須要買咧，我覺得你洋甘菊一定係要其中一隻咯。雖然大家都覺得好似好普通啊，但係佢嘅用途係好多嘅。我頭先提過啦。如果 Chamomile 加 Peppermint， 佢除咗可以幫助感冒，佢仲可以幫助腸胃。腸胃係咩意思咧？有啲人食完會脹啦，或者係胃痛啦，都可以幫到手嘅。OK， 咁甚至乎有啲人咧係食嘢咧係好容易，我哋叫做嗰隻腸道易激綜合症，即係容易肚屙啊，或者好容易脹啊。
咁就會有一啲咧用一啲係薄荷嘅 supplement，即係補充劑，就軟裝嘅。咁當你吞咗落去之後咧，佢唔會喺個胃度分解啦，落到個腸胃度，然之後可以做到嘢嘅，都會有咁用嘅。咁但係如果普通飲茶咧，就純粹可以用洋甘菊加薄荷都做到呢個效果嘅。當然防輕少少嘅問題啦。好啦，到呢度咧，我就講咗10隻草藥：北芪、薑、薑黃、marshmallow、紫錐花、接骨木、百里香，跟住仲有 yarrow、洋甘菊、薄荷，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幫助免疫力提升。咁點解我呢個科你見到話我擺埋個腸胃落去咧？就話好多時呢啲草藥咧，佢都有幫助個腸胃㗎。你腸胃唔好嘅時候咧，其實你唔可以期望個身體打仗打得有幾落力㗎。會唔會啊？肚屙啊，或者肚痛嘅時候啊，你覺得你邊度有多餘嘅軍隊去打仗咧？咁所以佢個身體係好有智慧嘅，佢將呢兩樣嘢咧，覺得我必須要處理一齊嘅。咁而草藥界亦都有一個天然嘅智慧喺度咯。老有咸宜洋甘菊，唔需要配都得㗎。你中意配可以點配咧？加少少原生蜜糖。係啦，因為本身洋甘菊始終有少少苦澀味嘅。咁另外可以點咧？就係話頭先提過北芪又係好百搭嘅，因為佢帶甜味嘅，咁所以唔會擔心啲人啊呢就甜酸苦辣，好多人都我唔要辣，我唔要酸，我唔要苦。咁嗰隻就真係好容易㗎啦，我啲小朋友都好中意嘅。愛嘅，即係煮嘅時候就用北芪。沖茶就洋甘菊，夏天少少咧加薄荷。我自己用乾嘅為主咯，因為你好難買到啲靚嘅，同埋有聽過同學仔就話，我用所有嘅草本，由於佢哋採摘過程係完全唔會洗，而你沖茶亦都唔會去洗一洗佢嘅，所以草本我建議你愛嚟沖茶咧，就係必須用有機嘅。如果唔係，你沖茶嘅時候，所有嘅物質就落晒你杯茶度㗎啦。